Hello，大家好，我係 Lilian 啦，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咁話說咧，嚟緊我就會翻香港啦，所以我都有諗下咧，究竟喺英國咧要買啲咩翻香港做手信嘅。咁其實喺 Threads 上面咧，成日都會見到有啲人話，究竟英國有啲咩值得買翻香港咧？所以我就整合咗一個 list 啦。咁無論你係住喺英國要翻香港探親，定係因為你會嚟英國玩咧，都可以有個參考嘅。我就將呢啲手信咧分咗做幾大類啦。咁喺 info box 嗰度咧就已經分好晒段噶啦。咁大家就可以揀翻大家有興趣嘅 topic 嚟睇，同埋我分享嘅嘢咧都係喺倫敦買得到嘅。如果你係住喺其他城市，又有一啲手信 idea 嘅話咧，歡迎喺下面留言同大家分享。咁而家我哋就即刻去片啦。首先第一樣英國獨有嘅嘢就當然係英國皇室啦，咁佢哋咧係有自己嘅一個 gift shop 嘅，就叫做 Royal Collection Trust Shop。咁佢哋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嘅，例如係餐具啦、茶具啦，因為佢哋好中意飲下午茶噶嘛，仲有餅啊、朱古力啊、茶葉啊、果醬啊等等嘅。咁佢哋係有 online shop 嘅，而 offline 嘅話咧就可以去白金漢宮佢自己嘅 gift shop。咁上次聖誕攻略嗰條片咧都有介紹過啦。咁佢哋嘅常住 gift shop 啦，同埋今年新開嘅 Christmas shop 咧，都係喺同一條街上面嘅，所以可以同一日睇晒。另外咧，除咗白金漢宮之外咧，亦都可以去一系列嘅 Historic Royal Palaces 嗰度買。咁最近市中心嘅咧就有 Kensington Palace 啦，咁即係喺 Hyde Park 裏面啦。如果大家行開去打卡啊，或者係行下公園嘅話咧，都可以去埋佢哋嘅 gift shop。咁 Kensington Palace 咧，其實就係 Queen Victoria 嘅出生地，亦都係而家威廉王子一家嘅官方 residence 嚟嘅。咁當然佢哋就唔係真係住喺嗰度啦，不過佢哋嘅 office 咧都係嗰度嘅。咁我覺得裏面都幾值得參觀噶，你可以睇到以前 Queen Victoria 出世嘅嗰間房啦，仲有佢點樣去攞翻佢嘅權啦，喺裏面都係可以睇到呢一段歷史嘅。而 Kensington Palace 咧仲有戴安娜王妃嘅紀念公園，咁就算你唔參觀咧，都可以直接去佢哋嘅 gift shop 嘅，嗰度啲嘢都幾靚噶。另一個 Historic Royal Palace 咧就係 Tower of London 啦，呢個就係喺倫敦數一數二知名嘅景點啦，已經有過千年歷史。佢曾經係宮殿啦、軍器廠啦、皇家鑄幣廠同埋監獄噶。而而家咧，佢哋就收藏咗好多皇室嘅皇冠同埋珠寶嘅。仲有一個值得去嘅皇宮就係 Hampton Court Palace 啦，佢就係亨利八世嘅宮殿嚟嘅。如果你對都鐸王朝嘅歷史有興趣嘅話咧，好值得去嘅。嗰度嘅面積非常之大，同埋個花園都係好靚噶。佢哋個花園咧係有成60公頃咁大噶。咁頭先講嗰幾個景點咧，其實都係屬於 Historic Royal Palaces 啦。如果你係住喺倫敦嘅話咧，我都幾建議大家去 join 佢哋嘅1年 membership。咁你就可以喺1年內無限次入場啦，同埋咧買嘢同食嘢都有9折嘅。咁如果買手信嘅話咧就好抵啦。咁其實要買皇室嘅手信咧，除咗去皇宮嗰度買之外咧，喺百貨公司咧都會有機會揾到嘅。譬如喺 Harrods 啦，呢度仲有買啲 Royal Collection 嘅，同皇室 crossover。仲有就係啲百貨公司咧，有時都會出一啲皇室嘅搞笑版嘅紀念品啦。咁當然呢個就唔係皇室自己出噶啦。譬如之前咧，我去 Selfridges 咧就見到佢哋有出一啲聖誕嘅波波咧，就係用咗皇室成員嘅樣嘅。咁到第二個英國好出名嘅 IP 就當然係 Harry Potter 啦。咁雖然佢已經出咗好多年啦，但係到而家咧都仲係英國其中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 icon 嚟嘅。咁如果要買佢官方嘅手信嘅話咧，最方便嘅就係去 King's Cross Station 嗰度就有間紀念品店嘅。咁如果你嘅行程係會去埋 Harry Potter Studio 嘅話咧，咁當然可以喺嗰度大量入手 Harry Potter 嘅手信啦。咁不過其實咧，你只要去啲遊客區嘅話咧，其實周圍你都會見到 Harry Potter 嘅紀念品賣嘅。不過我就好想推介有一間就係叫做 House of Mina Lima。咁佢哋嘅老闆咧就係一對設計師嚟嘅，佢哋真係有參與到一系列 Harry Potter 電影嘅 graphic design。嗰間鋪頭咧係真係設計成個魔法世界咁樣嘅。咁入到去你會見到個 interior design 好靚啦，同埋佢哋賣嘅嘢咧，除咗 Harry Potter 之外咧，仲有好多唔同關於魔法主題嘅產品嘅。咁就算唔買嘢入去睇下都好開心噶。同埋呢間鋪頭咧係喺蘇豪區嘅，所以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大家去行街。第三個英國特產，咁就要數到風靡全世界嘅 Jellycat 啦。咁我都覺得呢間公司係好犀利嘅，可以將一啲毛公仔咧變成咗大人嘅收藏品啊。咁 Jellycat
Jellycat 咧當然喺香港都買到啦，不過喺英國買嘅話咧就通常會平少少嘅。咁要最齊貨嘅地方咧就要數到喺 Selfridges 嘅 Jellycat 專門店啦，咁就喺4樓嘅。咁你會見到日日咧嗰度都係大排長龍，好多人喺嗰度買嘢，仲有好多代購添啊。咁另外咧我都覺得 Harrods 嗰間分店咧都幾值得去嘅，因為而家佢哋咧就做緊一個主題，就係 Jellycat Airlines。咁裏面咧就係裝修成好似一個機場嘅設計啦，又有呢個行李輸送帶啊，又有 security check 嘅 gate 啊，咁而嗰個俾錢嘅位咧都好似你 check-in counter 咁樣嘅。咁我啱啱今次去咧就見到佢已經齊晒2026年情人節嘅 collection 噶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買最新嘅款咧都可以去睇下。同埋咧佢最近咧都喺 Heathrow Airport 嘅 Terminal 5度開咗一間 pop-up store， 個主題都係 airlines 嘅。咁如果大家搭飛機會去 Terminal 5嘅話咧都可以去下。咁我嚟緊翻香港咧都係飛 Terminal 5嘅，咁我到時睇下咧會唔會見到有啲新嘅產品先。咁要買 Jellycat 咧，除咗去呢啲比較大啲嘅專門店之外咧，其實好多嘅玩具店咧都有賣一啲 Jellycat 嘅產品嘅。咁當然個 collection 咧就冇專門店咁多啦，但係有時可能一啲已經停咗產啊，或者係俾人搶晒嘅款啊，可能喺呢一啲獨立嘅小店咧都會揾到嘅。咁網上面就好多人推介一間叫做 So Tiny 嘅鋪頭啦。咁其實佢主要咧就係買一啲 BB 啊小朋友嘅產品嘅。咁不過其實佢都唔係好大間嘅啫，好多人排隊，但係其實裡面嘅款咧都唔係話真係咁多嘅。不過佢嘅好處就係位置上面咧都就腳嘅，都近 Oxford Street 嘅。咁另一間我有去過嘅玩具店，我覺得都幾值得睇嘅咧，就係 Islington 嘅 After Noah 嗰間嘅 collection 就會比較多啲。而我之前咧一路揾緊呢一隻咧牛角包嘅 bag charm 咧，我都係喺嗰度買嘅。咁嗰時咧係連官網都賣晒噶啦，喺嗰度先揾到有貨。其實要喺倫敦度買手信咧，其中一個好好嘅地方咧就係博物館啦，因為唔同博物館咧都會出唔同好靚嘅紀念品啦。第一間我大推必定要去嘅咧就係 National Gallery 啦。National Gallery 咧就收藏咗超過2300幅由13世紀去到20世紀嘅名畫嘅，當中最多人去睇嘅咧就應該係梵高嘅向日葵啦，仲有莫奈嘅 Water Lily Pond 等等。咁而佢出嘅紀念品咧，我覺得係喺倫敦嘅博物館裏面係最高質嘅。National Gallery 有好多梵高嘅紀念品啊，例如呢一個可以做鎖匙扣，呢一個咧梵高嘅鎖匙扣其實都幾靚嘅，因為咧佢係有3個吊飾嘅，呢個就係向日葵啦，呢個就係 National Gallery 嗰個樣啦，仲有梵高個名嘅花樽啊，佢係6磅啊，呢啲環保袋都幾靚噶，佢係15磅一個咯，佢質地都幾厚實。當然仲有各式形式嘅 tote bag 啦，有好多款，同埋咧仲要前後咧係唔同花嘅。我呢個咧就係 National Gallery 我大推嘅一款，佢係一個襟枕嚟嘅。佢嘅特別之處就係打開就係呢個畫家，即係呢個就係梵高款啦。佢用嘅一啲色調咧，好似一個調色盤。好靚噶！除咗梵高之外，仲有其他畫家噶，咁啲顏色就會唔同。仲有呢一 set 畫板系列咧，又係好得意嘅，即係佢就係一個調色盤啦。咁佢就做杯墊啦，可以後面係一個絨面嘅，有呢啲唔同嘅款，仲有鎖匙扣版。原來佢哋有出 Advent Calendar， 每一日咧打開就係一幅畫，哇，好得意啊！咁另一個可以揾到靚靚手信嘅博物館咧，就係喺 South Kensington 嘅 V&A Museum 啦。佢係一個專係展示一啲工藝美術嘅博物館嚟嘅，所以佢啲紀念品嘅設計咧都係特別精緻嘅。書籤咧整得好靚咯，即係用翻嗰啲畫嘅 pattern，呢個係好似啲皮咁樣嘅質地，5磅又唔貴喎。
呢個芒果味真係好似真芒果嘅味道啊！呢隻味都唔錯喎，呢個係多啲 citrus 啊，清新啲。我係好中意 V&A 嗰啲番梘，佢哋嗰啲味咧全部都係唔假嘅，好清新。第三個可以去買手信嘅博物館咧，我相信咧都係個個第一次去倫敦一定會去嘅，就係大英博物館啦。咁大英博物館就收藏咗好多嘢啦。我去咗咁多次咧，都係未睇晒咁多嘅展館嘅。咁但係你要數到必睇嘅嘢嘅話咧，就當然包括幫助後世去破解古希臘象形文字嘅 Rosetta Stone 啦。咁喺嗰度咧，每一次都係一大班人圍住嗰嚿石嘅。仲有古希臘巴特農神殿嘅雕像啦，同埋復活島嘅摩崖石像等等嘅。咁其實去 British Museum 咧係真係可以行足一日嘅，真係行到腳都軟埋嘅。但係如果你時間有限嘅話咧，淨係想精華遊嘅話咧，可以參考佢哋官網 suggest 嘅1個鐘或者3個鐘嘅參觀路線，咁就可以睇晒所有最出名嘅展品啦。可以買 Rosetta Stone 呢個 stone，不過佢係唔冧㗎，係俾你舒壓嘅。仲有 Rosetta Stone 嘅 tote bag， 佢仲有好多唔同嘅 tote bag 嘅，全部啲款都係15磅以內。大英博物館係好多浮世繪嘅手信嘅，呢把扇都幾靚啊！喺大英博物館都有出呢個古埃及嘅貓公仔啊，呢個係25磅一隻。仲有呢隻狗都係25磅，仲有好多呢啲埃及版嘅鴨仔啊，例如呢個佢係獅身鴨面像，連佢隻熊都要扮呢個埃及。呢啲書籤都幾靚，佢仲有好多款。其實佢出嗰啲 T 都幾靚，即係嗱，呢件就女裝啦，係埃及 style 啦。呢個就係電話亭，價錢係23磅。咁頭先分享過3個博物館咧，都係一啲比較大路啲嘅博物館啦，相信好多人都有去過嘅。咁跟住咧，我就想分享一啲小眾少少嘅 gift shop。第一個咧就係 Royal Ballet and Opera， 咁嗰度咧就顧名思義就係可以睇芭蕾舞啊、睇 opera 嘅地方啦。咁除咗去睇 show 之外咧，我覺得佢哋個手信店咧都幾值得行嘅。咁佢嘅位置咧就喺正 Covent Garden 嘅，所以好容易揾嘅。而佢嘅手信當然就係圍繞住芭蕾舞主題啦。我自己咧就最中意佢哋嘅芭蕾舞鞋嘅吊飾。另一間特別啲嘅 gift shop 咧就喺 British Library 啊，唔知大家會唔會去參觀圖書館啊？其實嗰度咧都有啲值得睇嘅展覽嘅，好似最近咧就做緊一個叫 Secret Map 嘅展覽啦，就係展出一啲唔同地方嘅地圖啊。其中一幅咧係九龍城寨地圖，我都好想去睇下。作為圖書館嘅 gift shop，咁佢嘅紀念品就當然同書有關噶啦。British Library 買嘅嘢咧就比較多啲解謎啊。要用腦啊！呢個 tote bag 好得意啊！佢係咧借書嗰張卡啊！大家仲記唔記得以前借書係咁樣嘅？呢一系列嘅聖誕卡超靚咯，佢係整到成本書咁咯，裏面係空白嘅。2.95一張，都唔係好貴啫。呢個 corner 就係 Jane Austen 嗰啲嘢，又用佢啲書嚟 design 嘅衫啦。跟住我覺得咧呢個 keychain 好靚，呢件衫咧我都覺得係以紀念品嚟講係整得幾靚嘅。佢嘅質地又唔錯啦，同埋真係着出街都唔會覺得核突。如果中意睇 Agatha Christie 嘅書嘅人咧，嚟到呢度簡直係天堂咁。佢有好多周邊咯，即係譬如呢啲解謎嘅書啦，跟住有 puzzle 啦，嗱呢個 puzzle 都係要解謎嘅，跟住有 board game 啦，仲有呢本我好欣賞佢，就係咧你可以睇晒佢咁多本書之後咧，可以記錄低咧你每睇一本書嘅感想啦，同埋幾時睇啦，即係一個 tracker， 好好啊！如果你係佢嘅 fans， 一定要買。倫敦仲有一個特別嘅博物館嘅，就係福爾摩斯博物館啦。福爾摩斯造型嘅熊仔，有個放大鏡添啊，42磅，仲有 mini 版嘅，呢個係29個半，有好多呢啲解謎類嘅遊戲。呢個畫幾靚喎，好型仔喎隻角機。Sherlock Holmes 版嘅 Monopoly 喺呢度先有得買嘅咋。
另一樣英國出名嘅產品呢，就應該係茶啦。佢哋就實在好中意飲茶嘅。如果要買茶嘅話呢，最方便嘅就係揾連鎖店啦。咁 Vita 呢個連鎖店呢，就好多地方都會揾得到嘅。佢哋呢就有好多種唔同嘅茶啦，有啲比較 basic 啲嘅，即係譬如 Earl Grey 啊、English Breakfast Tea 啊等等啦。亦都有一啲呢係已經 blend 咗唔同口味嘅茶啦。咁我自己嘅喜好呢，就係中意一啲 basic 啲嘅茶嘅，因為我覺得其他嗰啲味呢，就係得個甜字啦，就冇乜茶味嘅。咁另一個可以買到茶嘅地方呢，就係 Farnham & Mason 啊。咁呢個其實香港都有啦，咁但係都係英國買呢，就應該係平啲嘅。咁同埋嗰度除咗茶之外呢，仲有好多餅啊、朱古力啊、咖啡啊賣嘅，亦都有好多嘅餐具啦、裝飾啦等等嘅。咁淨係行嗰度呢，我諗都可以行個幾兩個鐘嘅。另外一個值得買茶嘅地方呢，就係 Twinings 啊。呢個牌子呢，其實喺英國已經好有歷史噶啦。佢哋喺 The Strand 上面嗰間專門店呢，係1706年已經開咗噶啦。跟住咧就去到百貨公司類啦，我就非常之推介大家咧去 Harrods 同埋 Liberty 呢兩間百貨公司咧去買手信嘅。佢哋兩個咧都有各自嘅 gift shop 啦。咁 Harrods 個 gift shop 咧就喺 B1 嗰層嘅，非常之大，非常之多產品。咁有佢哋最出名嘅紅啤啤啦，同埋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好實用嘅手信嘅。輕便又實用之選咧，就係呢一啲環保袋。佢仲出咗好多新款喎，而家啲 pattern 又再高級咗，我覺得。不過佢係改咗版嘅，即係而家拉埋咗拉鏈之後呢個形狀係大咗嘅，同埋價錢都加咗15磅而家，以前12磅嘅啫。佢啲 tote bag 越出越多款咯，眼花繚亂，唔同大細、唔同間隔、唔同 purpose， 即係點都會揾到個啱你嘅款。成日都覺得佢呢一個藍白嘅花呢係好靚，佢仲要出咗好多 product 咯。呢啲鎖匙扣又整得幾得意喎，真係有埋隻羹㗎，同埋佢係有嗰個呢隻撳嘅扣咯，咁就好方便可以扣喺個袋度。呢個玩具 cashier 好正咯，仲可以整埋 Harrods 嘅單出嚟添。呢隻春夏秋冬4季嘅茶葉送禮都幾好嘅，佢係包裝咗一盒咁樣一 set， 唔怕有少少重量啦，可以買呢啲醬料類，啲果醬啊，仲有啲 honey 都有好多款，好正喎！將我頭先介紹過嗰啲 jam 啊，嗰啲醬料嗰啲呢，變成咗一個袋啊，沙甸魚都有啊。好似最多人要嘅係魚子醬咯。而 Liberty 咧，因為佢哋好出名咧，就係做布藝噶嘛，咁所以就好推介大家買咧有佢哋啲花 pattern 嘅產品，例如係 tote bag 啊，或者係一啲朱古力啊，或者一啲文具啊，都有好多選擇嘅。最後咧就去到超市系列啦。咁喺英國裏面咧，比較質素好啲嘅超市咧，就包括有 Waitrose 啦，同埋 Marks and Spencer 啦。咁呢兩間我覺得佢哋出品嘅嘢食咧都幾好食嘅。咁不過其實 Marks and Spencer 咧喺香港都買到啦，咁但係英國嘅價錢咧就平過香港好多嘅，好似之前大家係咁搶購嗰個龍蝦湯咁咧，咁我見到香港咧就好似賣成80幾90蚊一支啦，咁喺英國嘅價錢咧就係一半4磅幾嘅啫。如果大家唔介意去托翻香港嘅話咧，都可以喺度買嘅。咁而 Waitrose 咧，其實我見到香港嘅百佳咧都有一啲 Waitrose 嘅產品可以買嘅，當然就唔係成個 collection 啦。咁而 Waitrose 咧，我自己好中意、好推介嘅咧就係佢呢一款咖啡味嘅 shortbread， 係非常之濃嘅，一打開個包裝咧，你已經聞到好香嘅咖啡味。咁今次呢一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幫到會返香港探親啦，或者會嚟英國玩嘅朋友啦。咁如果大家仲有啲咩手信 idea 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可以交流一下，分享一下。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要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我嘅 Instagram 咧就會比較多一啲喺倫敦嘅吃喝玩樂嘅資訊啦，同埋一啲倫敦最新嘅景點嘅介紹嘅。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